可唔可以講下今次嘅合作嘅契機係點樣樣嚟嘅咧？我講啦，呢個話説咧，我喺其他訪問嗰度咧，年年都講噶啦，我哋揾贊助好慘咪啊，冇錢啊咁樣。咁跟住我哋另有董事係劉天蘭啦，咁佢正幫主席呢邊邵氏影城呢邊喺度成個服裝間嗰啲要整理啊嘛。咁啊主席我知道係主席揾啊劉天蘭，就問佢。你哋係咪有困難啊？不如我哋傾一傾啊，咁樣啊，所以係咁樣啟動嘅，所以係啊，所以我都即係要好感謝啦，感謝陳主席嘅，即係本身我哋即係唔好講我一家幾口，全部連我阿媽都拍過邵氏戲嘅，係嘛，都有淵源喺度，即係今次陳主席肯支持嘅話，我都要代表即係我哋呢個行業，我哋董事局啦，同埋我哋所有啲從業員啊嗰啲啦，即係參與呢個頒獎禮嘅人都要多謝，即係邵氏影城，多謝陳主席。冇錯，咁始終即係阿邵生係電影起家嘅，咁我哋永遠都唔會忘記呢個本嘅。咁所以即係如果我哋睇到業界有啲咩困難嗰陣時咧，其實我哋都好樂意，即係我哋能力做得到，我哋都好樂意伸出手去幫而家大家經歷嘅一啲困難咯。